坐大定向我來揮手，嚇得我騰騰神也。喂喂哇，呢度係咪 Talk Talk Hello 熱線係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入嚟坐一坐？歡迎大家嚟到 Talk Talk Hello Channel 第6集。大家好，我係 Ivy。大家好啊，我係 Gigi 啊。Gigi 今日係咪有個嘉賓啊？係啊，嗰個叫阿 Mark 喎。 Mark 邊個 Mark 啊？唔係英雄本色個 Mark 哥啊，係真係叫阿 Mark 咧，就係我哋之前成日提到，我哋有一個都係會見到 Hello 同埋好多 Hello 故事啊。今日特登請咗佢上嚟。Hello Mark 哥，Mark 哥你好。Hello，你哋好。咦，我哋應該揾阿 Mark 講邊個故事好啫？佢咁多故事。其實咧，我認識佢好多年啦。我記得第一次聽佢講呢個咧，就係話佢屋企有 Hello。嗰陣時你住邊頭啊？我住筲箕灣40年嗰啲唐樓嚟嘅。有一晚咧，我瞓着咗，但係又未瞓着。嗰個時候，個人係知道做乜嘢嘅。總之你係知道自己未瞓着嘅，甚至乎，但係又朦朦朧朧嘅。咁咧，我隻腳突然間自己咧係慢慢抬起嘅，係一嚟就抬起咗我隻腳嘅。但係嗰種抬起咧，你係唔知道嘅，你淨係望到自己隻腳升起嘅。你係冇人托住你隻腳，亦唔係自己伸高隻腳。總之隻腳就係有嘢令到佢升高，但係冇嘢托住你嘅感覺嘅，自己升高嘅。我咩都望唔到嘅，我即刻擘大眼嘅。咁我瞓喺度噶嘛，個人兩隻腳一齊引體上升咁樣啦，應該我咁樣表達係啦。但係你唔覺得係有嘢抬起你嘅，係自己升嘅，自己抬起。咁然之後咧，將我咧。我唔記得向左定向右啦，總之兩隻腳咧咁樣就起我直上，然之後咧偏左，然後咧好溫柔慢慢落翻嚟嘅。嗰種落唔係墜落，唔係跌落去嘅喎。嗰隻腳係好似有隻手慢慢又將你隻腳放翻落。當時佢咧好輕咁樣放翻落地下，連我隻腳掂翻落地下嘅時候咧，都係冇多大嘅碰撞嘅同地面，你可以想象到佢係幾輕，好輕咁樣。咁當時我個心當然都係驚佢走出嚟啦，驚有啲咩啦。我叫佢唔好走出嚟嚇我，你千祈唔好走出嚟就得噶啦，冇事，我阻住你就得啦。OK， 明白。咁啊，俾我繼續瞓啦咁樣。咁嗰晚就都算啦。咁我以為完啦，咁啊跟住到第二晚，咁我屋企咧，因為咧我養貓，我又冇裝窗網，所以咧我長期咧喺屋企咧就開冷氣，閂冚晒啲窗嘅。我有時係冷氣都唔開嘅，就好似嗰晚啦。嗰陣時都係凍凍地嘅時候嚟嘅，我就冇開冷氣，冇開窗，就係靠抽氣扇抽氣。咁咧嗰個抽氣扇咧喺廚房嘅，就唔會影響到以下落嚟發生嘅嘢嘅。咁跟住做咩咧？跟住咧。龍捲風我屋企，咁當然唔係真正嘅龍捲風嗰種風速啦，但係咧係一路咁樣氹轉噶啦，啲風真係陰風陣陣嘅嗰啲風係。屋企有啲嘢俾佢轉咗。我見唔到啲嘢轉，但係咧嗰啲風咧係不斷咁樣轉嘅，我成個人係知道啲風係喺度轉嘅。嗰下我真係驚啊，因為咁樣喺個室內度，即係我都叫密室啦，我嗰度都。咁樣啲風喺度轉，咁我真係驚啦！我又係叫佢喂，你哋真係唔好走出嚟嚇我啊！即係我知道你哋喺度就算啦，真係唔好嚇大家。咁咧，我呢件事咧，我真係上心啦呢次，因為第二日啦已經連續。咁我同 Ivy 講啦，喂，有啲咁嘅事。咁 Ivy 咧就當晚咧就已經約咗我出嚟攞個祖師牌俾我，佢話擺枕頭底度啦，咁就即係第3晚啦，我就將個祖師擺喺個枕頭底嗰度。我直頭每一日都擺喺枕頭底，我唔敢拎開啊！嗰件事就係咁樣完，即係冇再發生。冇，係啊，個心有安咗啦，咁事實亦都冇嘢再發生過。因為我就係後期先識你啦，咁我好記得後期識你件事，有一次你咪話屋企度聽到聲有事，你即刻打電話俾我，好驚啊！你話嗰次好驚啊！係啊，你可唔可以分享嗰次嘅經驗俾我哋聽？
嗰次第二間屋啦，我搬咗，即係我而家住緊嗰個屋啦。上環喺西環西環係啊，嗰次係2017-18噶啦，應該係嘛？係啊，識咗你都幾年噶啦，嗰陣時都幾熟噶啦，我哋應該已經係。其實嗰排咧都係有嗰啲嘢噶啦，都係喺我間屋嗰度。我應該係2000年開始啦，2000年到而家咧，我轉咗3間屋，我每間屋咧都係發生不同嘅水災嘅，都係有。之後由2000年開始咧，我去到邊都有水災嘅，即係我想講下呢件事。咁好啦，咁其實2010呢間屋咧，偶然咧我都係咧會有一啲男人聲啊、女人聲啊都有嘅。咁都係啦，都係慈悲觀咁樣對待佢哋啦，所以我都唔覺得有啲乜嘢。亦都冇選擇過，冇考慮過逃避佢哋，離開佢哋，只係選擇慈悲啦、原諒佢哋啦、同情佢哋啦、同佢哋共存啦，咁樣啦，冇乜問題喎。因為我真係唔驚噶，咁唔係因為我大膽，而係因為我同情佢哋嘅。因為我有個好朋友 Ivy 啦，教識咗我同情佢哋啦。咁但係咧，嗰次真係好驚，好驚，好驚。3個驚，因為嗰次咧，成家人喺度即係交響樂咁樣喺我左右耳仔。我有時瞓覺咧，其實之前我有時瞓覺咧，我都感覺到我後面咧，即係如果你瞓着覺，有個人坐咗喺你隔離唔出聲，你係會知噶嘛？就縱使你瞓着覺，我就係嗰種感覺。但我冇理嘅，我都係因為頭先嗰幾種態度啦，我講過啦。咁今次驚咧係因為咧。哇！一家大細，一男一女，一個小朋友，3個喺我左右兩邊耳仔 V 暈暈、咦咁樣，嗰啲聲音呢，你係知道係聲音嚟嘅，唔係即係唔係自己有啲咩思覺失調啊，亦都唔係一啲咩嘅。但係咧，你係聽到一啲電波、電頻咁樣嘅嘢，但係你知道佢哋喺度說話或者係唱歌是打一樣咁樣噶啦。因為係有高低韻律咁樣之類咁樣嘅，我真係好驚，我又係喺我差唔多瞓着嗰陣時發生嘅呢樣嘢，係未瞓着嘅，我強調都係未瞓着嘅，係喺床嗰度醞釀緊瞓覺嗰啲時候，嗰陣時我唔敢熄燈嘅係，跟住我好驚啦，嗰次我直頭彈起身啦，我又彈起身啦，即係因為嗰啲聲音真係好恐怖。恐怖再加到好唔舒服啊！嗰啲聲音，我即刻彈起身，立鎖匙，踢對拖鞋，即刻跑出門口，搭電梯，好似人哋真係走火警咁樣啊！嗰種速度啊，同埋撳電梯嗰隻手係咁撳咧，都唔開門嗰種咧，你哋可以想象下啦。我當時真係就係咁樣啦。跟住直到走到樓下，有多啲其他人個心先開始定，就打俾阿芝芝。我當時第一個諗到就係芝芝啦。我芝芝點算啊？我都記得佢係咁樣打俾我，跟住我話啊，咁你點啊？咁你咪回向功德俾佢哋咯，唔使驚嘅，定啲嚟嘅。咁總之我記得我落到樓下咁樣，好驚啦。咁啊大芝建議我不如去佛寺瞓一晚啦咁樣。收線後，我想去佛寺，但係咧，我當時已經係半個鐘頭後啦，我先至醒起我個貓仲喺屋企喎。咁我點樣走呢？我都係唔可以去佛寺度喎，唔可以抌低佢。咁就膽粗粗都係翻屋企啦。我唔可以抌低隻貓。咁啊，都係翻屋企啦。咁跟住翻到屋企平靜咗啦，冇嘢啦，到嗰晚都。記得後尾我哋好似話叫你請師傅去你屋企念經啦。我好記得個印象，你嗰次都有拍翻條片出嚟俾我哋睇嘅，你俾我睇完條片我即刻 delete，因為其實以我知，我哋請南傳我哋嘅法師去嘅時候念經，我都未試過師傅會帶把遮，但係我一路都唔敢問師傅，點解你去阿媽屋企念經要帶把遮？呢樣個問題我諗下次我都要問下法師，點解會咁樣嘅咧？我睇佢開頭咧係從來都冇諗過係要用把遮呢樣嘢啦，當然事前我都唔知啊，但係佢已經係隻腳踏咗半隻腳出門口噶啦，跟住踏翻入嚟問我阿媽你有冇遮啊咁樣，係啊，佢踏咗半隻腳噶啦，跟住我都無厘頭啦，咁啊俾把師傅要乜我都要俾乜佢啦，
咁啊，我俾把遮佢啦。咁跟住師傅咧就行翻入嚟我間屋度，重新再行翻出門口。但係今次行出門口嘅時候咧，佢就順勢咁樣開把遮啦，好似嗰啲人接新娘新郎咁樣就行出門口，嗰把遮就懟開佢啦。總之係連接性咁樣啦，個動作係咁樣啦。咁我就感覺是有 QK 啦，咁樣。咁但係都冇問師傅，總之師傅做嘅就啱噶啦，只要信就不要問，就係咁啦。咁啊事後之前睇咗條片，咁啊原來嗰師傅嗰個動作咁啊係應該係意味住我嗰度都有啲嘢噶啦，應該。想問下啦，Gigi 你有冇睇到段片啊？我有睇段片，我睇完段片即刻delete咗佢，心諗我嗰刻就喂做乜俾條片我睇啊咁樣。咁我又想問下嗰段片你睇到啲乜嘢？因為我睇到有啲眾生喺阿姐唔係喺把遮嗰度，佢嗰度唔止一件噶啦。我見到哇，點解咁多眾生嘅咁樣？佢個廚房燈咧已經半年一路都冇燈嘅，佢一路都冇去維修啲燈，廁所燈啊冇啊，係啊，佢一路都唔開燈嘅嗰啲地方，佢可能太暗啦，同埋佢嗰個西環嘅地方咧，佢居住嘅地方曾經以前係冧過冧冧山嚟。咁可能有其他眾生點都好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都係一個緣分，可以令到師傅去念經，可以請佢哋離開。注定咧，全部都係我個遭遇都係。咁後尾我就喺度諗下，其實因為佢都有養貓，佢諗下佢唔喺屋企嗰陣時，其實啲貓好驚喎。跟住我後尾聽過佢講話，佢啲貓成日淨係匿喺個梳化底。因為佢哋都會有靈性噶嘛，佢哋都會見到，可能佢哋都會嚇親。會啊！我哋細細個咧喺某一個屋村啊，成班同黨咁啊，唔翻屋企啦，流連喺街咁啊，喺嗰啲屋村嘅乒乓波台嗰度咁樣喺度坐啊，喺度講鬼故、玩神打啊咁樣。玩神打你哋？係啊，細個嗰個時代80年代，唔好話我啦，好多小朋友啊、大人啊都玩神打，咩茅山啊，把刀劈落個肚度啊，劈唔開啊，真係㗎？嗰啲咁樣嘅嘢啦。你把刀劈落個肚咧，我離遠見過咯，咁樣咯，係咪真係我都唔知啊。咁啊嗰陣時咁啊喺度茅山啦，咁啊整個唔知咩手勢，然後即係左右腳又喺度係咁揼地啊嗰啲咁樣。咁我哋喺度玩嗰啲嘢，玩下，跟住又喺度即係都得罪好多蝦佬嘅笑啊又成咁樣，因為細個啊嘛，唔識得尊重嘅，咁啊淨係攞嚟當玩笑啊嘛。公共屋邨嘅乒乓波台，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啦？佢咧左右兩邊咧就密封嘅，咁咧得前後咧係通窿，因為你啲人要行入去噶嘛，係咪？嗰度係深水埗一個幾有名嘅屋邨嚟㗎。咁咧喺嗰張波台度，我哋又講鬼，又唔尊重佢哋，根本嗰啲人都唔識茅山嘅，又喺度扮玩茅山，又急急如律令啊，又請天大聖，又太上老君乜啊，又神又佛咁樣都請晒落嚟。請落嚟又唔知係做乜嘢嘅，總之啲嘢係唔尊重嘅。咁好啦，咁啊，其實講下，又係有嗰啲龍捲風。今次嘅龍捲風咧，係睇到埋地下啲垃圾都俾佢捲成一個龍捲咁樣。咁我哋開始咧，我哋都驚，喂，哇！我哋係咪講嗰啲嘢啊，野埋陰風陣陣咁樣嘅？咁啊，嗰啲自稱識茅山嗰啲又話，就梗係唔驚。冇嘢，有我哋喺度，唔使驚嗰啲之類説話啦。咁我哋咪繼續喺度吹咯。咁好啦，跟住有隻貓 BB 喎，啱啱開眼嗰類，一隻手掌大少少咁樣嗰種。咁無端端走咗嚟波台同我哋玩喎，黐住我哋唔走喎。咁咧，咁我哋咪即係當時當一個小動物咁樣同佢玩啊，同佢食咯，摸下佢啊咁樣咯。我哋個個都好有愛心咁同佢玩。當時未有龍捲風，但係有啲風喺度，係咁樣無厘頭咁樣係咁打入嚟㗎啦，啲風係跟住先至到貓 BB 入嚟。咁貓 BB 我哋一路摸佢，一路同佢玩，我哋一路繼續講鬼啦喺度，係咁講，吹到天翻龍鳳。好啦，然之後嗰啲風咧越嚟越猛，越嚟越恐怖，越嚟越凍。嗰啲風，我哋真係開始驚啦。連嗰幾個自稱聲稱茅山師傅都話：喂，此地不宜久留啦，我哋唔適宜再講呢啲啦，可能真係引到一啲過嚟啦。
我哋即係已經感應到佢哋啦，咁樣話我哋迅速離開啦，咁樣。咁個貓 BB 我哋當然就放低佢啦，唔知邊個抱住佢嘅，咁啊當然放翻佢落地下啦。咁我哋要走嘅時候，就龍捲風嚟啦。嗰個小型嘅幾個龍捲風，一個兩個咁樣啦，我真係唔係好清晰。總之係龍捲風，將啲垃圾捲成一個圈，然之後呢，有少少扯上咁樣嘅輕嗰啲垃圾啊咁樣。我哋越好驚啊，好驚！我哋要撤退嗰陣，佢嗰啲龍捲風嚟，我哋仲驚。我哋當時得11、12歲人仔，咁就開始擺低隻貓。我個朋友擺低隻貓，佢啊衰啊，真係抱埋隻貓走嘅，佢應該。咁佢就擺低隻貓，然後大家一齊咧向住波台嗰兩個窿，幾個東幾個西咁樣都驚啦，因為太驚，跑開去。隻貓咧就咁放翻落地下，喺個波台地下。我跑嘅時候，我見到佢放翻落去地下嘅時候，即係因為我擰頭，我比較錫啲寵物，我擔心佢。咁我擰頭見到佢擺低隻貓，係一連貫嘅動作，嗰隻貓咧向嗰啲龍捲風度撲埋去。咁我睇唔到啲咩情況嘅。當時我哋都一路跑啦，一路跑。10幾分鐘後翻去，嗰隻貓已經跛咗腳咯，已經斷咗腳啦，即係暫時行唔到咁樣啦，已經係。即係隻貓去撲過去嗰時傷咗咯。傷咗啦。即係其實當下嗰刻你哋冒犯咗嗰啲，幾下都係拖住嗰隻腳啦。應該係輕傷。係啦，當下嗰刻你哋冒犯到啲眾生，咁冒犯咗。係啦，咁跟住如果你哋唔走，其實你哋可能其中啲人都會鬼上身啊，或者各樣各樣。唔知道啊，但係咧，成個形勢係針對我哋咁樣咯，當時感覺。所以我哋就話都要尊重咯。尊重啊，真係。係啊。其實可唔可以講埋最後一個啦？就係飛車事件。你講起唔尊重，飛車嗰度係真係都係好唔尊重啦。但係嗰次咧係完全我哋係冇哈佬冇諗嗰啲講嗰啲有關嘅，但係就即係冇意冒犯咯。我哋喺將軍澳華人永遠墳場咧，嗰條墳場路咧。一路啲路咧係經過墳場咁樣啊嘛，俾人拜山啊。但係嗰條路咧，佢又設計到成條跑道咁樣喎，鬼咁好飛喎。咁我哋咪當咗佢係跑道咯。嗰陣時好流行飛車噶嘛，97年我20幾歲啫嘛。咁我哋當咗嗰度係跑道咯。禮拜六晚一定喺嗰度10幾架車，咁啊嗰啲死氣喉聲好嘈，成個永遠墳場還永遠墳場都聽到噶啦，嗰啲砰聲真係我諗附近即係方圓幾里都聽到噶啦，10幾架砰砰聲。咁我哋成日喺嗰度飛咯。咁好多年後即係同 Ivy 支持佢哋講開啊，你諗下係幾多年後？即係20幾年後我先知道原來我當時嗰啲行為係得罪咗佢哋咯。當時同我哋一齊飛車嘅幾個細路都死咗啦，其實有4個細路死。因為車禍死啊？車禍死，因為飛車禍喺九龍塘慘死添，仲要。我有冇講過？我第一次見到你嗰陣時，我哋嗰次就係入 camp 去打坐，要倒數啊！12月31號打坐，我第一次見你係啦。但係你係着住西裝，我心諗喂，入去打坐着西裝，你嗰陣時幾俊俏噶嘛？唔係話而家你唔俊俏，但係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有啲嘢騎咗喺個身上邊？我覺得好奇怪。冇咁我係咯，我同 Ivy 嗰陣時都未曾完全好熟嘅。咁我冇理由同人講啊，即係人哋話黐線嘅，你咪先。我嚟佛寺，你話我撞鬼。係後尾慢慢知道你個故事先諗下，咦，其實飆車嗰班人個個都已經其實我覺得你有咁嘅姻緣，你都冇死到，可能你就係要好好咁樣修行，就好好。我雖然冇死啫，但係我就係喺嗰一年啊，我自己炒車。真係唔死得都係好彩噶啦！我自己炒車炒攣咗條頸一世啦，已經都到而家。嗰時折磨到我而家啦，條頸都。嗰時你啱啱揾翻我係嘛？炒完車啦。嗰時1997，我98年揾你，你同我去佛寺嗰陣時係2003啊，03年開始去佛寺，
所以其實就係話，你到而家呢一刻，可能都有好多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其實都係要你自己去累積功德資糧，好好係為自己，亦都將呢個功德資糧去俾啲眾生咯。係，因為嗰啲全部都係你曾經冇犯過嘅。我曾經冇犯過，其實我真係死咗幾次噶啦。今次就講冒犯嗰啲啦，跟住下次就講功德俾我，幫咗我，救咗我嘅生命得做嘅嘢咯。不過你真係要做回向咯，儘管而家好似唔知仲有冇啲蝦佬嚟騷擾你啦。冇。係啦，咁但係你都要做回向。呢個我知道。我哋得閒都要再邀請你上嚟講多啲，因為喺你身上邊，我哋大家互動當中都有啲故事。第一就係你隻貓離開嗰陣時嘅事啦，咁樣第時我都會再喺唔同嘅集數，可能再同大家分享啦。可以。朱姐，你記唔記得上一集定再上一集？你啱啱講完就係阿 Mark 嘅媽咪騎住佢繞舍利塔，就係阿 Mark 嘅媽咪。前兩集講過，真係去咗舍利塔。即係其實就係話你去用心去做一個功德，去 connect 清楚呢樣嘢，你身邊嘅親人或者你冇犯過嘅人，其實都可以收到呢個功德嘅。所以其實我哋成日都好似 Ivy 話齋，成日我哋好沉氣同大家講，第一真係唔使驚。佢哋揾我哋係一定有原因，咁只要我哋去翻個相應嘅道場，去做翻一啲善行，去俾佢哋回向俾佢哋，其實係幫到佢哋之餘，亦都幫到我哋自己。但係真係唔好挑機咯，係啊，唔好挑機啊！係啊，呢個我覺得好多時驚係因為我哋一出世個直覺，人人都話俾我哋聽，鬼係驚嘅，係恐怖嘅，咁我哋咪以為佢係恐怖咯。但係其實你另一個角度，如果你一開始話俾你聽，係我哋係需要同情佢嘅，係需要誠嘅。尊重嘅明白嘅，咁我哋根本從來都唔會覺得佢哋係驚噶。或者另一個角度啊，如果話俾你聽嗰個係你往生嘅親人咧，如果你見到嘅係你往生嘅親人，係啦，或者係你點會驚？你係啦，你唔可能驚噶嘛？可能佢哋嚟探你咧，係咪？係啊，你唔會驚咯。你係乜得佢繼續留喺度添？係咪啊？唔係唔係咩？我佢能夠去好嘅地方。例如你而家俾我見到爸爸，我咁啊係。留喺度唔係，我會唔捨得佢。但係如果佢留喺度唔係好事，係啦，講錯嘢，唔好意思，因為我太掛住爸爸。我話你都要放低佢啊！如果唔係佢見到你咁，佢又會喺你屋企度鞋。係，對於你嚟講都係唔好噶。明白。好啦，我哋今日多謝阿 Mark 啦，嚟臨我哋呢個頻道啦。我哋亦都希望我哋身邊聽到嘅聽眾咧，可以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嘅故事啦，亦都再好沉氣講，其實真係唔使驚，眾生係要我哋幫忙，自己亦都係要幫自己嘅。係啦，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歡迎大家收聽 Talk Talk Hello Channel，拜拜，拜拜，拜拜，多謝阿 Mark。